學院入學講座現在開始，有請副學務長及工程教育創新中心副主任陳瑞斌教授。OK, testing。睇下揾唔到先啦。OK。各位同學、各位老師、各位家長，早晨。成日都有好多人問我究竟應唔應該讀工程。以往咧，我通常都會花好多時間慢慢同佢哋解釋究竟點解你要讀工程。今日咧，我諗我唔需要再講。你今日開 Instagram、開 TikTok， 你睇到嘅嚟嚟去去都係人工智能啊、自動化、機械人啊、大數據。我反而想調翻轉問，究竟有乜嘢係唔係工程嘅？其實而家個世界裏邊乜嘢嘢都係工程。我哋嘅將來毫無疑問係由工程師去主導。咁點解唔讀工程呢？今日咧，我哋會嚟講下點解我哋要讀科大。我哋工程學系我哋嘅科大工程學系點樣同你哋一齊去到塑造我哋嘅將來？你哋好多時都唔係第一次嚟到大學嘅資訊日，我諗好多今年你哋可能去咗2個、3個大學資訊日，我亦都好相信你哋會有一種資訊疲勞啊！咪又係 AI， 冇錯係 AI。如果調翻轉咁講啦，今時今日如果你去到一間大學，佢唔同你講 AI 嘅話咧，你真係要認真諗下，你係咪需要讀嗰一間大學？咁但係香港科技大學作為擁有全香港甚至乎全亞洲數一數二計算能力嘅一間大學，我哋好早之前已經唔再將我哋嘅課程嘅重點放喺學 AI 上面，我哋投放咗好多資源放喺點樣用 AI 去到教我哋嘅學生上面，希望將科大打造成一個 Hong Kong University of Success and Transformation， 成功同轉化。咩係成功呢？並唔係話你入咗大學，我用咗4年時間學完 AI， 我攞到個證書，你就會成功啊！或者我退一步咁講啦，你今日話俾你個老細聽，喂，我學 AI 好叻，我可以用 AI 做到好多嘢。你個老細嘅問題會係咩呢？既然係 AI 做出嚟嘅，點解我要請你呢？既然你用 AI 做到，係咪代表好多人都用 AI 做到啊？因為你嘅重點喺 AI 上面，並唔係喺你上面。成功係咩呢？成功係你係一個咩人？成功係點樣去優化自己？就係因為我哋喺 AI 嘅呢個年代裏邊，你更加需要廣泛你嘅知識，更加需要更加有效咁吸收知識，令到你成為一個可以駕馭到 AI 嘅人。你可以用 AI 做到一啲其他人用 AI 做唔到嘅嘢，呢個先係成功嘅一個秘方。轉化係啲咩嘢呢？今日我哋講 AI。哇 ！AI 好勁啊！我一定要學 AI， 我絕對贊成。4年之後你畢業係唔係 AI 咧？你會講一定係 AI 嘅。AI 而家先至啱啱開始，我都贊成 AI 係啱啱開始。但係 AI 會維持幾耐？我哋真係唔知。呢個世界轉變得好快啊 ！Covid 之前，如果你話俾我聽我要 online 上堂嘅話，你一定會投訴個間學校或者投訴個老師嘅。今時今日 online 上堂已經變成一個常規。4年之後，我哋會唔會唔再用 AI 呢？我哋會唔會用一啲自己培育出嚟嘅腦細胞去到幫我哋做思考呢？呢樣嘢我哋講唔埋，我亦都唔知。所以喺大學裏邊，除咗你要吸收知識，你亦都要裝備自己，有一啲可以轉化嘅技能、創意、一啲解難嘅能力、一啲領袖嘅才能。呢一啲嘅嘢，無論將來嘅世界點樣改變都好，呢一啲嘢都可以幫助到你嘅發展。將來究竟會係點嘅樣呢？我哋好多時都會諗，我將來嘅志願係做啲乜嘢？我將來要做老師，我將來要做律師，我將來要做醫生。今時今日，如果你諗10年之後、20年之後，你想做啲乜嘢嘢？好老實講，我真係睇唔到將來係點嘅樣。個轉變實在太快。究竟將來嘅工程師、將來嘅領袖，究竟佢哋應該係點嘅樣呢？佢哋要做啲乜嘢嘢呢？呢一樣嘢係一個我哋會放一個好大個 question mark 喺上面嘅一個地方。30、40年前，你同你哋家長講嘅時候話，努力啲讀書，入大學，出嚟做醫生，
你呢啲世就冇憂噶啦。今時今日已經再冇呢支歌仔去唱。點樣會成功呢？我哋翻嚟呢個問題上面，我哋希望我哋嘅學生成功，點樣先可以成功呢？我哋睇一睇歷史上面一啲成功嘅人，究竟佢哋係點嘅樣？一啲成功嘅人，尤其是近代嘅，我哋講緊 Bill Gates、Steve Jobs、Elon Musk， 呢啲我哋叫做成功嘅人。你哋會覺得哇，佢哋好叻，佢哋好犀利。但係你哋同一時間亦都會諗，我唔會係 Bill Gates， 我唔會係 Elon Musk， 因為只有一個 Elon Musk， 只有一個 Bill Gates。佢哋有啲咩特質呢？點解你會覺得佢哋係咁獨一無二呢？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哋都係我哋叫做 polymath。polymath 係咩呢？佢哋係有好廣泛嘅知識，佢哋識好多嘢。同時佢哋唔係喺同一個範疇裏邊識好多嘢。例如 Elon Musk， 佢除咗好多知識，佢好有諗頭之外呢，佢打機好叻嘅。喺一啲遊戲上面呢，佢係全世界頂尖嘅，頭2、3位。佢哋有咁廣泛嘅知識，先至令到佢哋可以做到一啲普通人做唔到嘅嘢。除此之外，佢哋仲有啲咩特質呢？佢哋好有創意，佢哋唔會留守喺一啲已知嘅知識上面。Steve Jobs 推出 iPhone 嘅時候，個個人都話佢會失敗嘅，電話唔係攞嚟咁玩嘅。但係 Bill Gates 佢 insist 我要出 iPhone。佢哋都會有一啲令到你覺得啊哈嘅 moment。佢會講出一啲嘢，然後你覺得誒係喎，我冇諗過，或者誒原來可以係咁樣樣嘅。呢一啲係佢哋嘅特質。咁呢啲特質究竟點樣做出嚟嘅咧？工程師係解難嘅專家。呢一啲頭先我所講嘅人，佢哋全部都係工程師。或者你會講Steve Jobs 其實可能唔係工程師喎。At least 喺而家嘅角度嚟講 ，Steve Jobs 做緊嘅嘢就係做過嘅嘢，就係工程師做緊嘅嘢。咁我哋應該點做咧？可唔可以培育到呢一啲嘅人出嚟咧？我哋可唔可以培育到下一個 Bill Gates， 下一個 Elon Musk 出嚟咧？答案係可以。點樣去到做咧？透過教育。以前你哋要花4年時間讀一個 degree。點解一個 degree 係4年時間？因為你要成為一個專業嘅人才，你要花好多嘅時間去精進自己嘅知識，你要吸收好多嘅知識，你先可以做到。你哋讀中學考 DSE 嘅時候，你哋會點做呢？為咗令到自己叻啲，你哋會點做啊？補習，將國家所長集埋一齊，我可以花少啲嘅時間，我可以考到個好啲嘅成績。同一樣嘢嚟嘅。如果我今日話俾你聽，你可以喺4年時間裏邊學到其他人10倍嘅嘢，可以點做呢？集國家所長，揾好多人去教自己。喺今時今日裏邊，你唔需要請人教自己 AI。我哋嘅重點唔係放喺你要學 AI 上面，而係你一入到嚟科大，我哋就會有一個平台，令到你更加有效咁用 AI 去到學嘢，利用 AI 去到增加自己學習嘅能力，令到自己可以短時間之內成為一個 polymath， 短時間之內成為一個集國家所長嘅一個人才。所以我哋講緊將來教育其實係啲咩嘢呢？以陣時我哋講緊，喂，最好小班教學1對1。OK？ 我哋而家可能講緊，唔係喎，要好多對好多嘅，我哋需要有好多嘅專家走出嚟做一個 YouTube video， 去到教你一啲最好嘅嘢。我哋覺得將來嘅教育係 many to one。你用好多嘅 AI 最先進嘅技術、最先進嘅 AI 幫助你增進你嘅學習能力，令到你短時間裏邊可以揾得出你最需要學嘅係啲乜嘢嘢。你唔係乜嘢嘢都盲中中咁去學。你揾一啲你最需要嘅嘢學，亦都用最方便、最快脆嘅方法去到學習到呢啲知識。呢個先至會係將來大學嘅一個模式。我哋科技大學投入咗好多嘅資源，做咗好多嘅嘢去改變我哋嘅教育嘅 structure， 令到你哋入到嚟科大4年裏邊唔單止讀一個 degree， 可以得到嘅嘢比一個 degree 更加多，唔止多少少，係多幾倍。我哋講緊嘅 AI education。AI 嘅 research，AI education 裏邊做咗啲咩咧？我簡單咁介紹一下。其中一樣 generative AI， 大家都知啦 ChatGPT。咁可以做咗啲咩咧？
其實而家咧 generative AI 好叻嘅 ，OK， 亦都越嚟越 reliable。以前我哋成日都講，喂 generative AI 成日講大話，而家新嘅 generative AI 越嚟越醒，越嚟越叻。你叫佢講大話，佢可以講大話；你叫佢唔講大話，佢可以唔講大話嘅。其中一個證明點解佢哋咁 reliable 咧，就係你可以喺 ChatGPT 度問下全香港最好嘅工學院其實係邊一個，一定會答你科技大學嘅，一定係 HKUST。好啦，講翻正題，我哋做咗啲乜嘢嘢咧？喺教育上面，其中一樣就係我哋投入咗超過1000萬去到推動 AI 嘅教育。我哋將呢1000萬一部分，將佢發放俾我哋教緊喺科大裏邊教緊嘅教授，令到佢哋可以將 AI 嘅元素放入去佢哋教育課程裏邊，令到學生可以用更少嘅時間吸收到更加嘅知識。我哋將好多嘅錢放喺度，令到每一個 faculty 都知道將來係要用 AI 喺教育上面。咁同一時間啦，科技大學係一個 AI 嘅專家。OK， 我哋絕對唔需要 highlight 我哋 AI 上面嘅成就有啲乜嘢嘢，但係我哋冇教育嘅學院喺度。你會覺得，喂，你都冇教育學院，你講咩教育啫？我哋其實同大陸嘅好多師範學院，同香港教育大學喺過去嗰1年有好多嘅合作計劃。我哋知道我哋嘅弱點喺邊，我哋 AI 上面嘅成就好大，但係我哋唔係每一個都係教育嘅專家、教育嘅 expert， 所以我哋聯繫咗香港教育大學，去到一齊去研究點樣可以將我哋嘅成個 curriculum， 我哋成個課程可以做到更加配合將來嘅需要。咁除此之外咧，我哋香港科技大學有一個 Generative AI 嘅 Research Development Centre， 呢一個係香港歷史以嚟最大嘅一個 scientific project， 就係喺科大裏邊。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其實我哋嘅科大喺 AI 嘅發展上面，我哋唔單止係做緊同其他大學一樣嘅嘢，我哋係比其他大學走得更加多，走得更加先。咁除此之外啦，我哋亦都有好多，其實頭先所講嘅最大嘅 project 只係其中一樣嘢，我哋唔係只係得1、2個 project， 我哋會有好多嘅 project。我唔喺度逐一咁數。我哋去到一個咩嘅 stage 咧？我哋去到一個 stage 咧，就係黃仁勳。OK， 我諗大部分學生都識啊，可能你未必識梁朝偉，但係你會識黃仁勳。如果你打機嘅話 ，NVIDIA 嘅 CEO 佢曾經講過，香港科技大學就係中國嘅 MIT。呢一個係一個 recognition， 去 recognize 究竟科技大學喺呢一個領域上面究竟有幾咁先進。好啦，我哋 AI 嘅成就我講咗好多，咁其實我哋係咪淨係得 AI 咧？其實唔係啊。香港科技大學係一個研究型嘅大學，因為 AI 嘅發展，令到我哋喺好多唔同嘅範疇裏邊都有一啲新嘅突破。我哋好多嘅 faculty， 就算唔係喺 AI 嘅專長上面，都會透過 AI、透過 big data、透過一啲嘅新技術，令到我哋喺科研上面有好多新嘅一啲突破喺裏邊。咁我簡單咁講少少啦。我哋有鄭家純嘅機械人學院，呢個學院裏邊我哋做咗好多機械人嘅一啲研究。咁機械人嘅突破，你會話其實好多年前已經開始做緊機械人啦。咁點解我今時今日仲講機械人咧？其實機械人咧喺 AI 嘅發展底下咧，其實就得益好多嘅。而有陣時咧，機械人咧，你好似會見到兩腳行嘅機械人，因為機械人咧，我哋行路兩腳行咧，其實我哋身體係有幾百組嘅 muscle 係一路喺度控制緊嘅。而 AI 機械人去到控制幾百組嘅 muscle， 需要好多嘅運算，需要好多嘅思考先可以做到。而呢一啲嘢以前係做唔到嘅，直到我哋有咗 AI， 我哋先至可以發展到機械人，令到佢哋做到更加多嘅動作，令到佢哋做到更加多嘅工作。低空經濟啊，我哋亦都會有新 research centre 去到專係研究低空經濟嘅一個發展。咁可能大家都聽到好多低空經濟呢樣嘢，你會見到香港我都仲未見到啊。香港相對於可能深圳、廣州嗰邊，你會見到佢哋已經有啲用 drone 去到送外賣啊呢一啲嘅發展。咁其實技術方面咧，其實有喺度嘅，因為其實技術方面我哋絕對係比
深圳啊、廣州嘅一啲公司裏邊更加領先，只係我哋未有一個足夠嘅 platform， 令到我哋可以將呢啲嘅研究去到真係落地，去到發展到。咁直到我哋有呢個低空經濟 research centre，你會見到未來嗰幾年，我哋會有越嚟越多嘅低空經濟嘅發展喺裏邊。